歡迎翻到嚟我哋嘅澳洲塔斯曼尼亞之旅。今日會嚟到最大嘅城市荷巴特，登上惠靈頓山，欣賞荷巴特嘅全景。第二日我哋再坐遊艇出海，食最新鮮嘅海鮮。最後仲去埋動物保育中心，感受一下俾無數嘅袋鼠包圍嘅感覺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荷巴特啦。我哋由塔斯曼尼亞嘅東部咧揸咗大概3至4個鐘頭車咧，嚟到塔斯曼尼亞最大嘅城市荷巴特。咁今日咧第一站我哋會先揸車上去呢一個惠靈頓山嘅，因為佢係成個塔斯曼尼亞最靚嘅山頂。咁啊當然啦係有路揸車上去嘅，所以咧就唔需要話行山行上去。咁當然附近應該都有行山徑嘅，有興趣嘅朋友都可以嚟行山。因為上到嚟非常之大風啊，因為個氣溫都涼涼地啊，係啊，下面就好熱，上到嚟就好凍，所以大家上嚟記得着多件衫。惠靈頓山高海拔1271米，佢係成個海拔最高嘅山。如果大家唔係自駕遊，就要行山上山。當然其實係有觀光巴士嘅，每日得2個班次係要預約。咁我下面就會有預約嘅資訊。山上面有座好巨型嘅塔，呢一座係電視廣播發射塔，足足有成40層樓高㗎。上到山好凍喎，當然唔緊要嘅，因為呢度其實係有室內嘅觀光室，當然隔住玻璃就睇得唔係太盡興啦，所以我哋就行咗出邊嘅木棧道，由呢一個位置可以望晒成個荷巴特市區嘅景色。話就話係塔州最大嘅城市，但係其實啲建築都非常之矮㗎，加上附近又冇乜高山，顯得成個景色都好特別啊！我哋嚟到，我哋喺荷巴特會住3晚嘅 Airbnb， 咁呢度係距離市中心大概20分鐘車程嘅，咁啊相對比較鄉郊少少嘅。而家立即同大家 room tour， 因為呢間房好特別，係複式嘅。咁下面就呢個車房啊，同埋雜物房我哋就唔會用到嘅。咁我哋係要上層嘅，個完全係酒店 lobby 嘅 feeling。咁咧係一個好大嘅飯廳咧，就呢個唔係飯廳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個 living room 啦。咁咧就唔係睇電視，亦望住出邊個景。呢度仲有一個應該係望遠鏡，係有 Euro 玩啦，仲有好多遊戲 board game 嘅。咁啊有音響設備添喺度。之後咧，哇！呢個廚房超大啊！咁係一個 open kitchen 嚟嘅。咁就有4張凳啦，之後呢度有煮食爐啦，亦都有焗爐啦，同埋有一個微波爐嘅。有個超巨型嘅雪櫃，乜都超啊！我哋都好多工具準備咗俾我哋嘅。另一個嘅 living room， 呢個真係睇電視啦。落地大玻璃，完全係超豪宅 feel。哇！呢個仲有呢個火爐喎，我哋前幾日見過嘅火爐。係話咧，呢度係好似係有露台嘅，完全係酒店嘅感覺。呢度係第一間房啦，有2張單人床，好似都係有露台。我哋嘅1號廁所啦，呢個係齋廁所嚟嘅啫，非常之方便。誒，你做咩企咗喺度嘅？你入到嚟會覺得好低。真係㗎，好啊，等陣先。呢個係浴室，有浴缸，有企缸，亦都有浴缸。咁之後咧，就同大家睇另一間房啦。唔係睇一間房，我哋係睇幾間房。點解好似入咗迷宮咁嘅？頭先我唔係喺嗰度入嚟，你喺嗰邊入嚟嘅咩？係啊。咁點解你會出現喺度嘅？係啊，你估下。呢度有另一條走廊嘅，去邊㗎？我哋唔好睇呢個走廊住，我哋住喺個灣先。咁多間房嘅？呢度。呢個係洗衣嘅房。洗衣房咯。嚇。跟住咧，呢度係有2個房咧，又再次。即係呢個係2號房啦。係啊。2號房就有一張雙人床啦。係啦。呢個係3號房啦，3號房都係雙人床嚟嘅。哇，好巨型喎呢間房。我哋而家行係咁兜圈。跟住我哋嚟到呢度，成個迷宮咁。嗱，呢度有廁所。又有第2個廁所啊？係啊。第2個單獨嘅廁所。重點係呢度有個衣帽間。哇！你最中意個衣帽間？呢個係一個主人房嚟㗎。跟住係可以望住出面咯。呢個係第4間房喎。之後咧，我哋再向又可以行翻去廳，咁方便嘅。哇！好得意啊呢間房。我哋唔使行出去睇星星嘅話説。呢度有露台啊！係啊。哇！正喎，竟然係有露台喎呢度。今日會同大家出海食海鮮，呢個係塔斯曼尼亞非常出名嘅活動嚟嘅，好多亞洲人咧應該嚟都會去試下嘅。咁就喺呢個荷巴特嘅伊利沙伯碼頭嗰度上船，可以喺 Klook 嗰度買飛，咁就希成個旅程大概4個鐘到。呢一個旅程呢，其實我哋係會不斷咁樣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食第一道菜，就係呢一個嘅鮑魚啊。因為佢已經開咗個鑊準備煮噶啦。好搞笑啊！喺個船尾有個廚房喺度煮嘢食，好多刀叉喺度，大家小心啲。仲有個鑊喺度，小心熱。隻龍蝦已經捉咗喺下面啦。
食得新鮮嘅海鮮，最期待嘅當然係刺身啦。但係唔係個個人都願意食生嘢，所以咧每一道菜都會有生，亦都有熟，所以就會出現咗鮑魚刺身同埋炒鮑魚。咧有兩味，呢個咧就係蒜蓉，呢個就係薑味啦，有啲薑添啊仲。而第二道菜就係我最期待嘅生蠔，我超中意食生蠔噶。同樣地，呢度有啲蠔係會拎咗去焗，有啲就係生食。我自己咧對焗蠔就麻麻地興趣嘅。可惜呢度嘅生蠔啦係落咗醬㗎，冇咗我最中意食嘅海水味。好彩最後都留翻啲原汁原味嘅生蠔俾我哋食，可惜個量實在太少啊，因為平時我成打咁食噶嘛。嚟到第三道菜，竟然要出動潛水員，究竟你捉咗啲咩生物返嚟啊？當然呢一隻就唔係攞嚟食噶啦，而係食海膽。呢度可以食到最新鮮嘅海膽啊！呢度嘅海膽咧係放喺啲麵包上面食噶。當然我最中意你成個海膽俾我，然後不嚟食啦。之前冰島就試過啦。我哋嘅郵輪會經過一個又一個嘅養殖場，呢啲咧好似係三文魚嘅養殖場，所以下一道菜就係三文魚。你唔識切三文魚噶啦，等我嚟啦！三文魚喺香港成日都食噶啦，不過我依然好期待，因為我係超中意食三文魚刺身噶。佢口感唔同，知唔知係唔同口感噶。等咗咁耐，終於嚟到重頭戲啦，就係龍蝦。不過我哋已經飽飽地啦，所以唯有扮住食先啦。同樣地，會有蒸龍蝦同埋有龍蝦刺身，好少食到龍蝦刺身嘅，嗰種口感都幾特別。咁其實碼頭附近咧都有好多嘢可以食到噶，好似嗰邊咧有個唔知漁人碼頭啊，咁有啲餐廳啦。呢個地方好特別啊，可以食到生蠔、雪糕同埋 fish and chip。但係大家有冇發覺呢啲賣嘢食嘅地方其實係一架又一架嘅船嚟㗎，漂浮咗喺海上面，好多人坐咗喺側邊度食生蠔，但係我已經飽晒啦，所以淨係食雪糕。嚟到澳洲當然要睇動物園啦，但我哋睇嘅動物園就唔係純粹擠動物韞喺度嘅動物園喎，而係一個動物醫院。今日我哋嚟到 Bonorong 嘅動物園啊，呢個係位於荷伯特，揸車大概30分鐘車程就嚟到嘅 Bonorong 動物園。咁呢度呢，其實係一個醫療機構嚟嘅，係主要救助一啲受傷嘅動物啦，然後就讓佢喺度等佢康復翻之後咧，就再放翻佢出去嘅。咁所以呢度咧，其實係一個慈善機構嚟嘅。咁呢度亦都會見到一啲喺塔斯馬尼亞可以常見嘅動物嘅。另外呢度咧係養咗咧134隻嘅袋鼠嘅，所以我哋可以去餵袋鼠。呢個位置係我哋最期待嘅地方，因為呢度有超多嘅袋鼠喺一大片嘅草原上面等我哋同佢哋互動。如果大家想餵袋鼠咧，咁啊其實側邊咧係會有一啲箱嘅，咁就可以餵佢哋食嘢啦。哦，咁就記得閂翻個蓋喎。如果唔係袋鼠自己都係攞嚟食，咁啲嘢食就真係唔係好多噶啦，咁就拎少少啦。呢啲袋鼠通常係一啲比較難喺大自然生活嘅袋鼠，有啲係受傷，有啲係病，另外亦都有好多袋鼠係因為父母死亡而變成咗孤兒。因為其實有好多袋鼠係會唔小心咁樣跳出咗馬路而形成咗交通意外。我哋一路上都見到唔少嘅袋鼠屍體，所以大家自駕遊嘅時候，特別喺夜晚真係一定要小心，唔好揸太快啊！冇晒啦，冇晒啦！得意啊，但係唔想食啊！冇晒啦，嗱，我幫你綁㗎。臨近5點傍晚收工嘅時間，竟然出現咗一個驚喜，就係我哋臨走嘅時候見到超多袋鼠集中咗喺同一個位置，原來係放飯時間，而且呢度嘅袋鼠都唔驚人，所以我哋行埋去影相都可以好安心。
睇嚟你已經融入咗喺啲袋鼠裏邊，佢哋已經當咗你係同類啦。行完動物保育區之後，我哋就返去民宿欣賞最美麗嘅晚霞。聽日會係我哋嘅旅行最後一個行程，同大家坐船去離島 Bruny Island， 呢度有生蠔，亦都有蜜糖，記得留意下一集啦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Ain't nobody here to tell me how am I to climb this mountain. Oh, stay right beside me, watch me climb, watch me climb.